呢啲唔係嗰啲普通嘅咪，呢啲係嗰啲鐵氧體嘅咪啦，係啦，咁樣播落去嘅，同埋咧低音，同埋一個3寸嘅後角高音。我哋咧呢個擴音機，我哋係做咗有處理器喺入邊嘅，3000 G 嘅 hard disk 嘅，優惠1000蚊，就係成套係4900蚊，送到咧香港嗰邊。如果有問題，我哋全部都係保修2年嘅。所以我諗應該大家都好識呢個牌子嘅，唔同款式嘅，可以俾大家試聽。地鐵華新站 B 出口轉右，見到京東電器，跟住箭嘴指示1分鐘左右就嚟到科技園嘅呢間音響鋪頭。對於音響有要求嘅朋友，千祈唔好錯過，一齊入去睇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Tracy 啊。咁我咧就係喺華強北開呢個音響鋪頭嘅。咁我哋咧嗰個鋪頭咧就係喺華強北呢個華強北賽格科技園啦、信典啦、信典呢個正對面呢度係啦。我哋個鋪頭名咧就係叫瑞聲音響。咁我哋咧而家最緊要我哋就係做呢幾個大牌子啦，有 JBL 同埋 Martin 同埋呢個 Wester 同埋 Leo 呢兩個係國內一線牌子。我諗呢 JBL、Martin 大家應該都就係有了解知道呢個牌子嘅咧。咁我哋咧仲有另嘢德國嘅勇士 Lisa 咧，呢個係意大利原裝進口嘅音箱嚟㗎，係啦。咁啊，去到咧，我哋呢邊咧有陳列咗好多 JBL 啦，唔同系列嘅呢上邊係啦 ，JBL 唔同系列嘅音箱有10寸、12寸，然後咧黑色、白色呢個全部都有，同埋下邊咧又有呢啲。係啦，12寸、18寸嘅專業嘅呢啲低音音箱咯，同埋我哋會配製好成套嗰啲配置成套。咁呢邊咧就係德國勇士啦，呢個12寸、15寸、18寸嘅呢啲低音音箱全部都有，同埋咧配套嘅勇士嘅呢啲數字嘅專業大功率嘅後級，係啦。上邊咧仲有 Martin 呢對咧就係 Martin 啦，咁啊呢對咧就係意大利原裝進口嘅 Lisa， 係啦 Lisa 12寸嘅音箱，同埋有埋低音炮成色喺呢度，係啦，咁啊呢啲專業箱咧就係歡迎大家過嚟現場試聽咯。OK， 大家好，我叫阿邦，咁依家咧就由我來同大家講下我哋依家主推嘅呢兩個套裝。呢個咧係6寸嘅套裝，咁呢個咧係8寸嘅套裝，就適合香港啊喺屋企啊嗰啲10幾、20幾、30幾平方嗰啲卡拉 OK 實現嗰啲卡拉 OK 效果係啦。咁依家咧我哋同大家介紹下呢套依家目前咧係5900蚊。咁如果到時咧睇咗我哋呢條片過嚟呢邊嘅話，可以平到1000蚊，就係4900蚊。咁呢套配置咧有乜嘢咧？就係一對6寸嘅專業箱，咁呢啲咧係質量非常之 OK 嘅，同埋效果都非常之 OK 嘅。咁仲有咧一部呢啲400瓦嘅擴音機，同埋咧一套1推嘅無線麥，同埋一個音王嘅咁樣一體嘅點歌機，係啦。呢個咧有2個版本，有大陸版同埋香港版。香港版咧係有帶埋 YouTube 嘅，但係咧我哋係大陸咧係用唔到香港版嘅，所以我哋擺版呢啲咧係大陸版。咁到時咧香港以為話我哋係攞嗰啲香港版嘅，係帶埋 YouTube 嘅。咁依家咧再睇埋呢支咪啦，呢啲唔係嗰啲普通嘅咪，呢啲係嗰啲鐵氧體嘅咪啦，係啦，唔係嗰啲膠質嘅嗰啲咪啦。一個電咧可以用1日都冇問題，7-8個小時係啦。係呢啲用嘅係啦，係嗰啲呢啲5號電芯嘅，2粒5號電芯係啦。咁都可以用嗰啲充電嘅電芯啦，係啊，唔使用呢啲一次性嘅，嗰啲都好平嘅啫嘛，係啊。呢個咪咧係可以接受到30米直徑嘅都冇問題，接收係非常之遠嘅，係啦。一般你喺屋企玩嘅咧，呢個接收絕對冇問題嘅。
係啦，效果都係非常之靚啦咁樣。OK， 咁依家同你哋介紹下，我哋依家呢個喇叭咧，佢係專業箱嘅，後尾用嘅呢啲咧，全部都係嗰啲呢啲專業插頭咁樣播落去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呢啲咧專業箱點解要同之前嗰啲普通嗰啲喇叭唔同咧？呢啲專業箱咧，佢係專業嘅後角高音嘅，佢入邊唔係嗰啲以前嗰啲普通嘅指製高音嘅，依家呢啲全部都係後角高音，同埋咧有個6寸嘅超低音，同埋一個3寸嘅後角高音，係啊，咁樣一個成色咧就係出嚟效果係非常之靚嘅啦，同埋質量。咁依家咧同大家度下呢個尺寸啦，呢個幅度咧係22，咁就非常之細嘅啦，係啦，咁呢個高度咧係33，係啦。咁呢個深度咧係20，係啦。呢個咁樣細尺寸嘅喇叭可以做到好靚嘅效果出嚟。哦，咁呢個喇叭重量咧一隻咧係7kg，就係14斤。呢個係非常之重嘅啦，因為佢質量咧同埋入邊用嘅主板同埋單元係非常之靚嘅，非常之重嘅，係啦。呢啲唔似以前嗰啲木箱啊嗰啲咁輕咁平啲嘢，係呢啲係好靚嘅啦。OK， 咁啊啱先咧，我哋詳細嘅介紹咗呢成套嘅呢個套裝有啲咩產品啦。咁啊，我哋個點歌機咧係配埋2000G 嘅 Hard Disk 嘅2個 TB 嘅，仲有呢個套裝咧係7290蚊㗎啦。7290蚊呢個套裝有啲咩咧？就係咧喇叭係轉成呢個8寸嘅音箱嘅。咁啊，嗰個高度咧係比6寸嘅會高翻少少，應該係4cm 度咯。闊度、深度都會深啲啲。咁我哋咧呢個擴音機，我哋配嘅係而家最新款嘅擴音機，佢有內置有效果器嘅，有處理器喺入邊嘅。咁啊，呢個屏幕咧係觸摸式嘅，係啦，可以觸摸，然後咧又可以轉翻英文菜單都得。同埋我哋呢個擴音機咧，而家係最薄嘅數字效果嘅數字嘅呢啲擴音機，配埋2支呢啲專業嘅，有2支配埋2支專業嘅無線咪。有埋遙控啦，就係方便咧，大家可以坐住控制都得。咁啊咧，我哋呢個點歌機係配埋3000G 嘅 Hard Disk 嘅。啱先個套裝係2000G，呢個係3000G 嘅 Hard Disk，歌庫咧係會比較多啲嘅。咁啊咧，我哋喇叭點歌機啦，黑色、白色都有得選擇。咁啊，呢個成套嘅套裝咧就係適合咧唔想要話太複雜嗰啲套，太複雜好多嘢嗰啲套嗰啲廠品。呢套咧就係好少新件嘢，咁啊又出到啲靚嘅效果咯，大家可以聽一聽。咧，我哋呢個麥聲啊，你睇 ，Hello， 大家好。我哋咧呢個擴音機，我哋係做咗有處理器喺入邊嘅。咁我咪同喇叭琴咧，佢都唔會話有嗰啲 feedback 聲。好處就係咁樣，你細屋企咧地方細都唔使擔心有呢個 feedback 嘅問題咯。咁啊呢套咧套裝咧係7290蚊。如果睇咗我呢個視頻咧，過嚟鋪頭買或者係交我微信買嘅咧都得。我哋嘅優惠咧係優惠1000蚊，就係6290蚊成套，配埋咧有送埋高清線啦、喇叭線啦。包郵送到咧香港嗰邊，成套咧呢套真係我覺得係非常之靚，然後咧嗰啲價錢又唔貴。咁我哋而家同大家補充下我呢個8寸音箱嘅 size 係幾多啦？咁啊呢對音箱嘅高度咧係35cm 啦，咁啊佢嗰個闊度係23cm，呢對音箱嘅深度咧係24cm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個套裝入邊嘅擴音機咧，佢呢個闊度係43cm 啦，係啦，咁嗰個高度就好唔深噶喎，高度啊話呢個係6cm 咯，係啊，咁啊成套我哋7290蚊嘅配置咧就咁樣，同埋我哋送嗰啲線咧係送呢啲靚嘅高清線，有埋插入型嘅音頻線啦，同埋喇叭線咧，我哋係配呢啲專業頭嘅專業線做好。直情送俾大家嘅，
咁啊，駁線咧都好簡單，我哋會影埋視頻啦，影埋相啦，教大家係點樣去操作，點樣插線嘅，所以大家都唔使擔心呢啲插線嘅問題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，中意我哋呢啲套裝啊，可以過嚟我哋鋪頭試試嗰啲。係，咁咧而家咧，我想再推介一套咧專業嘅套裝，呢啲咧就係、譬如有啲客戶啦，佢屋企比較大，然後咧又中意嗰啲專業嗰啲效果啦，咁啊就可以試下我哋呢套天龍嘅套裝咯，天龍係啦。呢個係12寸嘅套裝嚟㗎，有埋後級 M 啦，都係天龍嘅，同埋成套配置嗰啲成套配置我哋搭齊，咁啊成個櫃咧係可以咁樣嘅，成套嗰啲配置係喺呢度入邊，係啦，呢套係成套專業咧，後級、前級、無線咪啦、點歌系統啦，全部係分開配置㗎，同埋咧我哋識埋呢啲電源咧，全部嗰啲設備佈喺呢度，一個開關就控制開同埋控制關咯。如果想要專業嘅，咁啊可以過嚟試一試我哋呢套天龍嘅呢個專業套裝。係啦，咁我哋咧成套嗰啲配置咧，我哋有詳細嘅寫喺呢度。咁我哋而家咧又係有優惠嘅促銷價，19,800。但係咧，如果係睇咗呢條視頻咧，我嘅啲粉絲揾到我鋪頭過嚟試聽買機嘅咧，我哋會俾一個最優惠嘅價錢俾你哋，絕對係好驚喜嘅價錢。好啦，咁我哋成套嗰啲配置咧，我哋全部都係有保修2年嘅。如果1個月之內咧，生機有問題沒刮翻，我哋係全部換翻新機俾你哋嘅。同埋我哋啱先介紹嘅呢兩套7290蚊嘅啦，5900蚊嘅呢個兩個套裝咧，如果有問題，我哋全部都係保修2年嘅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。我哋呢啲係俾最優惠嘅價錢，但係品質質量我哋一定係保持做到最好嘅。我哋咧仲有好專業嘅無線咪啦 ，BBS 咯，唔同型號、唔同檔次嘅都有好多可以選擇，係啦。同埋呢邊咧仲有其他款嘅無線咪，一式全部都有。係呢邊嘅咧就係呢啲比較方便㗎，有帶埋視頻㗎啦，一式嘅成套帶埋無線咪嘅成套可以喺屋企啦、出街唱歌啦，呢啲都冇問題。成套就比較方便咯，呢啲大啲嘅、細啲，同埋呢啲細件嘅全部都有唔同 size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嗰啲藍牙喇叭啦，係啊，我哋最主要咧係賣呢個不見不散，同埋呢邊咧成色係啦。藍牙喇叭識嗰啲不見不散呢啲唔同大細啊，呢啲音箱，不過呢啲音質量都係非常之好嘅，有埋佢係有配埋呢啲無線咪一齊嘅，全部都係不見不散成個牌子，係啦。同埋呢邊咧仲有呢個山水啦，山水我諗應該大家都好識呢個牌子嘅，係啦。呢個咧而家有細嘅，有大嘅呢兩個 size。音質都幾靚喎，size啲山水呢啲喇叭，佢係有配埋咪㗎喎，同埋有藍牙腰本咩功能都有。OK， 咁我哋咧仲有呢啲專業嘅線震音箱啦，呢啲有緣無緣全部都有，有單10寸啦、雙10寸啦、雙12寸啦，全部都有嘅。咁啊呢啲就比較適合用喺會堂啦、宴會廳啦，或者係嗰啲室外搞嗰啲大型活動啦，咩都 OK 嘅。有興趣嘅話，大家可以過嚟我哋鋪頭咧試聲音，揀一揀睇下有咩產品係適合大家啦。有時間咧可以過嚟我哋鋪頭咧，我哋都有好多喇叭唔同款式嘅，可以俾大家試聽。然後咧有時間咧都可以喺呢邊飲下茶、傾下偈咯。係啊，因為我本身我自己都係潮汕人，我都比較中意飲茶嘅。OK， 咁。多謝大家，呢張就係我個卡片啦，上邊咧有呢個微信啦，有電話啦，大家都可以加下我微信嘅，係啦，我叫 Tracy 啊。如果大家喺華強北 B 出口出咗地鐵站向右，會見到遠望商城，跟住條路直行，見到 DJI 再過一個馬路，就可以到鋪頭。大家嚟華強北都可以揾 Tracy 同阿斌飲下茶，間鋪頭環境非常舒適，空間感足夠，
一邊飲茶一邊睇住個大電視試音響，非常享受。今日條片介紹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